xin chào，tôi là Nini，我依家正在學習同埋練習同埋累積經驗，方便以後可以成為喜福樓嘅管理人員。想要了解知道一間店嘅菜品有乜嘢，同埋睇下佢個味道點樣，我哋依家可以開始試下呢個炸墨魚餅，大家睇下。哇哦！我攞個筷子先，唔好意思，佢配咗呢個沙律醬，但係我想試一口呢個未有點醬嘅時候先。好香嘅墨魚味啊，海鮮味好重。除咗我點咗呢個，我想試下呢個點咗醬嘅。醬配呢個墨魚餅，個口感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呢個係炸韭菜，唔好意思，呢個係炸韭菜餃子啊，真係好大隻啊！呢個雲吞皮好脆啊，口感好正啊！真係俾你哋大家睇下，肉啊、韭菜啊有汁嘅，好入味啊！啲韭菜好香，又香又脆。所有菜品、所有嘅餃子都係今日做、今日食嘅。食到咁多脆嘅、香口嘅，有啲乾啊！你睇下喜福樓仲有呢個泰國奶茶，好濃個茶，食一口呢個，飲一啖呢個，或者食一口呢個，飲一啖呢個，啲味道真係唔同噶，就好似你哋去食嗰啲炸雞個感覺咧，嚟一杯可樂啊！大家快啲嚟喜福樓啦，歡迎你哋嚟試下香港嘅味道。喜福樓嘅位置係蟹手蟹膽等大逢chờ lớn vậy nhé, đặc biệt mọi người